第一年參加呢個嘅祈禱啦。咁我都係即係Barbara 同我講咗之後咧，我就即係兩個喺1月1號嘅2個禮拜前咧，我就同牧師講我話上山禱告啦。咁佢就好啊。咁我就求神我其實我要，因為我哋教會好細嘅啫，都唔夠100人。咁我話6個人。咁神真係俾咗6個人我。咁就牧師全家人。咁再加上有一個姊妹咧，佢就 YWAM 佢就係由巴西嚟嘅。咁我哋就上山禱告。咁咧就呢度就係一齊去宣告神嘅話語啦。咁祈禱完之後咧，咁跟住我哋自己再祈禱。當我哋祈禱嗰時咧，我就見到即係有個 vision 就下見到耶穌。你見到有個海嘅，因為西我哋而家教會都係啱啱喺海邊嘅。咁就見到耶穌就好大，即係好光。咁就咁樣嚟。咁即係後面咧就好，你感覺到係好大個軍隊喺度。咁我覺得好大個軍隊，即係話攞嚟啦。跟住係 YWAM 個姊妹咧，佢就話：我覺得要歡迎耶穌。咁我哋覺得真係耶穌就嚟到我哋呢個城市。所以我就同 Barbara 講，我哋出年咧就會聯絡埋其他嘅西貢嘅地區，即係local 嘅 church 一齊去做呢樣嘢。